哦，Carol 仲未嚟嘅，唔知佢而家咩樣嘅咧？讀書嗰陣咧，佢皮膚好滑溜噶。佢而家殘晒啦，幾個月前見到佢成個50路咁樣，皮膚又暗啞又蒼到啊！我嚟啦！你係我咪 Carol 咯，你哋唔認得我咩？去咗轉韓國做醫美咩？後生咗咁多嘅。而家仲使咩醫美㗎？呢支明色液凝精華搽兩搽急救，狀態都翻晒嚟啦！佢裏面嘅醫美級成分幫我 call 翻啲膠原 BB 出嚟，而家唔止摸上手滑咗，仲有種好飽滿彈手嘅感覺添啊！之前啲細紋同下垂感都好出，而家你行近睇都唔覺啦。佢就好似做咗膠原針療程咁，一次過去紋、淡斑、提拉同緊致，而且佢滲透力超好啊！一搽就吸收，我早晚都搽佢㗎，連頸都唔會放過，真係連頸紋都會彈埋㗎。真係咁勁？幾錢喺邊度買？我都買翻啲試下先啦。百幾蚊就買到啦，呢支我就送俾你啦，用晒你自己去萬寧買啦。